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分享我呢個新跑鞋 Asics 係啦。咁我之前咧都買過嘅，就好耐，幾耐啊？之前我係買第19代，但係依家已經出到第26代，即係我已經7年冇再買個牌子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見佢特價平咗好多啊，同埋咧咁啱咧，前日咧我隻股票咧就鹹魚翻生，2日咧就爆咗10倍，就終於翻家鄉，就平手可以走路啦。係啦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依家我同大家講下我買咗邊2隻 Asics 啊。分別咧就係左邊呢對，依對 Nimbus 啊，依家咧就出到第22代啦。咁我依家係買上一期嘅 model， 即係上年出噶啦。咁但係都算新嘢啦嚇。咁但係佢唔同嘅款又有唔同嘅 size 喎。即係佢依個咧，嗱依個係印尼出啦。咁跟住我正常係着 US9 嘅。咁但係依隻就可能比較包身啲啊，就要着到10號先唔會頂趾咯。咁另外一隻就係呢個啦，卡亞諾啦。卡亞諾我之前就係着第19代嘅，咁依家都已經26代啦，爭好遠啦。依代就係依家啱啱出嘅最新 model 嚟嘅，但係佢都劈緊價，因為大家知道今年經濟麻麻地啦嚇，同埋臨近新年嚇，咁啊鞋聲唔好聽，買噶啦。咁呢對咧就反而着9號半啫。講下我依家着緊咩鞋啦？我依家咧就係着緊 Ultra Boost 嘅，呢對係3M 版嚟㗎，正嘅呢對。呢對嗰陣時我喺台灣買嘅呢對嚇，但係就都着咗年幾多啲咯，都黃晒啦，同埋個底爛啦喺度，左腳、右腳咧，右腳都爛啦，右腳係啦，左右腳都爛，唔係喎，呢個右腳喎，右腳爛啦，係啦，即係我用右腳多啲啦，係啦，爛入右腳。咁我係着咩 size 咧？我係着 US10嘅，呢對都係嚇，9半又有啲緊緊地，係啦。咁依家睇下對新嘅卡亞諾先啦。都係一如以往啦，都係買黑色啦，最百搭黑色。呢對依家折咗都係2對加埋1600蚊左右啫，非常之抵。之前我淨係買一對呢個都已經要1300幾9折到啦，都係得，係咯，都要1100-12蚊。咁依家1000蚊唔使一對，真係非常之好。係啦，呢對26有咩咁特別咧？之前嗰幾代我就冇代代都追開，但係我有了解過有啲咩唔同啦，少少嚇。首先都係啲不外乎啲 gel 啊、改動啊，同埋依隻咧有咩好咧？就係咧佢呢個足弓位咧有個支撐，因為我隻腳咧扁踢踢嘅，就係呢個扁平足嘅。咁咧就有呢個咧就會舒服啲嚇，同埋你見到呢啲界位咧就方便抓地，抓力咧就會好啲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啦，呢個鞋脷位啦，呢個鞋脷位咧佢做到好包住隻腳嘅呢個位嚇，呢個鞋脷好舒服嘅就，同埋側邊位啦，呢度改良咗啦，以前就冇咁貼嘅，以前呢度呢啲。冇咁貼身嘅嚇，佢做鞋脷位啲做得靚啲嘅呢個，滑啲咯嚇。同埋以前咧就冇呢個叫佢係咪叫一體化呢個嚇，即係佢啲膠咧就貼實啲纖維咧，就啤出嚟就會smooth 啲啦嚇。即係佢話嗰啲咩人體力學啊、空氣學啊咁當然我冇畫得咁快啦嚇。咁但係就會流線啲啦嚇，同埋就會冇咁易披口啦。以前咧我着第17啊，好似17同19代嘅我買過。咁嗰陣時咧就係嗰啲
類似啲纖維嗰啲啦，就容易就飄出嚟披出嚟咯嚇。咁但係咧，依家用咗呢個膠呢個，可能係咪叫熱熔啊嚇？咁熱熔一體化咧，咁啊冇咁容易咧，啲絨咧就會披出嚟啦嚇。咁同埋後邊咧都有呢個係有做少少反光嘅呢個嚇，但係應該都係要熄燈先睇到啦。咁有反光又即係夜晚跑步俾人知道你係有個人喺度啦嚇。呢個你見到係好包腳嘅呢個，好包身嘅呢個，好舒服嘅嚇。咁如果相對 Ultra Boost 咧，就會單薄好多啦，冇咁厚啦。見到呢個你完全見到我喺呢個孖潤長嘴咁嘅，呢個又薄身啲，但係咧無可否認 Ultra Boost 咧就真係我都係覺得舒服啲喎，真係。咁可能唔知係咪着咗幾年慣咗啦，都係會舒服啲嘅，因為佢好多 boost 底嚇。呢個就舒適度就還可以嘅。我未買 Ultra Boost 嗰陣時咧，就覺得 Kayano 係最舒服嘅。咁當然就始終跑步又唔同行街啦嚇，行街係 Ultra Boost 啦，跑步都係着翻 Asics 啊。咁呢度都係非常之簡潔嘅一體化 logo 啦。呢個26就我覺得就同我之前比19代真係改良咗啦，包覆性一體化呢啲其實我買跑鞋都好少跑步嘅，不過就志在就驅使下自己買嚟跑步啦，係啦。到另外嗰對啦，另外嗰對21。有咩唔同咧？呢對咧就冇色揀，全黑最平。全黑幾錢咧？全黑係好似都係600幾蚊一折咗之後。咁呢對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係for啲做長期要企又要着黑色鞋嘅朋友咧，即係甚至乎返學咧，其實係 very good 嘅呢對，因為佢呢對鞋係好緩衝嘅。好for呢個長期站立行路嘅朋友用嘅，其實呢隻你見到嗰啲 gel 好厚好大嘅同埋佢咧相對咧呢個虎口位咧係會闊啲嘅，因為我哋亞洲人咧始終個腳板都係扁踢踢啲嘅，咁其實就係適合我哋亞洲人啦咁睇下呢度啦，一樣啦。呢個你見到後邊呢個踭位都係非常之厚，個包覆性係非常之好好舒服嘅着落去，完全係緊貼住你隻腳包住晒嘅咁可以睇下兩對嘅比較啦。兩對比較個大細咧睇落去啦，踭半碼其實差得唔遠，但係其實個前掌位咧其實爭好多噶啦見到後邊呢個包覆性咧。兩隻都係非常之勁嘅，見到啲 gel 嘅厚度，呢對真係厚好多睇翻個腳底位啦，腳底位咧，因為呢對係第21代咧，就冇22代改動咁多。22代我上網睇過咧，佢呢啲坑位、啲溝位咧。都係重新設計過，即係都係for你嗰個摩擦抓地力就好啲咯，咁樣摩擦呢啲就會絕力啲咯，食力啲，即係就會比較深痕啲嘅，即係好似Kayano呢個咁樣係啦。咁方便你可能跑泥地沙地就會咬地好啲咯，絕啲啦睇下兩隻右腳。兩隻右腳俾大家睇下個底嘅分別好明顯見到咧，右邊咧呢隻咧係闊啲嘅，真係係啦，闊啲嘅。咁同埋個 gel 位咧，就真係大家都不相伯仲啦。
都係超多 gel 嘅。咁啊，着呢對啊會舒服啲又開心啲。點解咧？因為着咗咧就真係米6都變差唔多米7啦呢個嚇，因為非常之厚嚇，着咗我都即刻變米7啦，所以我係非常之開心嘅。咁啊，講下呢個佢嘅做工啦。做工咧，呢個都已經係用一體化熱熔啦，睇落去已經係嚇，都係啲透氣網啦，係啦，都已經係熱熔㗎啦，已經進化到。咁呢度有啲 gel 啦嚇，雖然黑掹掹睇唔到個區別，但應該都望到嘅，係啦，呢度啲 gel。呢啲係硬啲嘅 gel 係嘛？定係叫唔叫 gel Air 係嘛？定點啊？呢度個底又唔同啊！呢度兩浸就唔同，呢度就腍身啲，呢度當然最腍啦，緩衝啦，即係俾你咁樣緩衝啦嚇。咁啊好重 gel 啊！呢對咧就我師兄咧，阿邪神哥啊，邪神哥啊推介呢對行街 very good 啊呢對。跑步咧，佢話佢都唔着 Kayano 嘅，跑步佢係着呢個日本 Tafa 係嘛？虎袖我都有，但係我話因為扁平足咧，就着到腳板仔都痛啊！咁啊都係推介呢兩隻㗎啦。咁依家試上身睇下有咩唔同啊？試上腳兩隻咁嘅，右邊嗰隻咧明顯咧就真係好大嚿啦。右邊呢隻 Nimbus， 左邊 Kayano 咧，好明顯睇到 fit 啲啦，流暢啲啦，係啦，睇到個大細分別啦。呢隻係會再大半碼嘅。如果你係着即係好似我咁着9號咧，呢隻要10號啦，大1碼。左邊着9號咧就9號㗎啦。咁睇下，係啦，見到非常之貼嘅，好貼身嘅。就好舒服嘅，依家改良到已經，呢對就係啦，依對咧就真係超級大隻啦！呢隻着咗成個高5 cm 啊，起碼喺度嚇。咁啊，做要長期站立嘅工作咧，如果可以着波鞋全黑色咧，依對真係非常之好啊！你見到個前掌呢度都係咁多 gel 喺度，個避震嚇，行街一流呢對。呢對咧就流線啲，就冇咁重嚇。鍾意跑步嘅咧就 OK。呢個足弓位咧，如果你係扁平足咧，跑步咧就有呢個頂一頂咧就好啲。咁樣咯，去睇埋呢個側邊。呢對，睇下大家中意邊款多啲啦。着落去真係 Nimbus 就真係舒服好多喎！呢度右邊呢對黑色，好似成嚿點講啊？成隻腳掌都有 Air 有 gel 啦呢隻。左邊呢個咧就真係就流線啲，就感覺上咧就好似想跑步有個 feel 喺度，係啦。但係依家着下真係試嗰陣時人覺得呢隻舒服啲嘅，依家人覺得呢隻舒服啲。左邊嗰隻就出街型啲咯，應該黑白色咁樣。啲靚仔啲，呢對咧就縮褲褲啦，但係就舒服。通常咧就唔靚嘅咧就舒服，靚嘅咧就冇咁舒服，就係咁啦。呢個款 Nimbus 都有黑白色嘅，但係我冇買到嘅。咁大家中意嘅其實可以都係買黑白色，就易襯啲。都係嗰句，翻工嘅着到波鞋嘅就買呢個 Nimbus，係啦，就係咁。
咁啊，有興趣嘅老友買翻對啦，拜拜。